係而家已經差唔多1點啦。咁我頭先落嚟交房租嗰陣時咧，就女主人好好人啦 Kili 就送咗一堆明信片俾我，咁我就寫緊俾大家。1、2、3、4、5，唔講俾你哋聽，寫俾邊個？不過遲啲你哋都知。咁就呢度係個大廳接待處嘅。咁 Kili 咧就好好人啊，佢而家頭先問我食唔食水餃，咁佢而家就去買。咁我而家咧就要幫手睇鋪啦。咁呢度就係個 lobby 啦，咁俾你哋睇下咯，就係咁嘅。呢度有明信片，呢度望出去咧就係一個小花園。咁就頭先有隻貓㗎，叫做 Gigi。咁其實就串法 Gigi 啦，咁唔知係咪佢哋台語嘅關係啦。咁就個樣就係咁啦。你哋望下，呢個就係老闆佢哋個仔啦。咁之前原來吳真都嚟過嘅。咁就大概係咁啦。咁今次嘅旅程好開心啦，住到呢間民宿。等收明信片啦〜